虎爪，虎爪，明唔明啊？另外一個出佢啲拳係旋，啲手係旋轉嘅。咁你打拳，你睇下嗱，我搏擊做動作俾你睇，你睇我啲手係咁打出去嗰個，嗱，你明唔明啊？啊，係咁上噶嘛？唔係嗱，你一推搏，嗱好簡單先嗱，去嗰度啦。咁你最尾咪咧白圓雜果嗱，咪就以後咯。即係咁你而家搞個一半兩十都想學練後生先咯。呢啲要長期實踐，即係日日嗱，龍生推我，佢話咪喐嗱，仲我媽媽叫我一口氣做500次，你嘅功夫就會好。人一推你，一閃開師傅係咁炒，即係譬如家衝拳咁，1、2、3、4、5數啊500啦，日日咁練咧，你就真正有真功夫。你只不過我知道啦，呢個叫衝拳，呢個叫拋錘。咁你有功夫咩？你一樣係冇功夫，因為你知啫嘛得個。81歲啊81歲，係啊，好嘢，好嘢啊！恭喜啊！梗係好啦，梗係。梗係好啦嚇。咁呢啲係日日鍛鍊嘅結果。太極拳叫做不雕不頂，尖黏連隨。咩叫做不雕不頂、尖黏連隨咧？即係搭住隻手。嗱，南派又講搭橋，大家搭下手啦。嗱，咁大家劉生都有啲功夫啦，壓住我啦嗱，你有啲功夫㗎啦。好啦，有啲人唔知道嘅，以為放鬆，佢就放鬆晒，唔喐唔好喐。啲人就話講啦，咁呢個係錯誤嘅啦。呢個緊緊啲汗毛啲皮緊一黐住啫嘛，都冇實際真正黐嘅。一走你就嗱，你跟唔到，但我唔係。嗱，劉生而家聚住我，你走啊！嗱，咁咪尖黏連隨咯。嗱，你明啊？你推我又過嚟讓你啦。嗱，我推你讓啦。嗱，咁變咗推手咯。咁啊就叫做尖黏連隨啦。呢個咁你話而家有冇用力啊？係啊，你話有冇用力啊？嗱，你話冇用力係假嘅。但係你話真正用到力咩？我哋成日間都玩啊，咁有邊有真用？我隻手走出去，你就跟住啦。叫做捨己從人。